佢哋嘅世界咧係冇語氣呢一樣嘢嘅，就好似 Tracy 嘅爸爸咁樣。雖然呢個樣咧睇落好惡，但可能咧語氣咧係好關心嘅。咁但係呢啲佢哋感受唔到，所以就好容易出現咗隔膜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uki， 我嘅職位係項目經理，主要係提供無聲同埋黑暗嘅活動俾學校嘅學生同埋教職員同埋 NGO 機構。我同黑暗中對話已經同行咗1年多啦。我之前就冇接觸過聾人啦，咁就覺得咧佢哋好惡啦，好似好難相處，同埋有陣時覺得佢哋手語嘅動作好大啦，好似好粗魯咁樣。咁但係咧到我入到嚟呢度工作啦，咁我就認識咗聾人團隊，我發覺佢哋咧其實好好人啊。其中一位咧聾人同事啦 Tracy， 咁佢係喺主流學校嗰度讀書嘅，咁咧佢又識得讀唇啦，所以咧我哋咧好容易咧就可以溝通得到啦。聾人嘅語文文化咧同我哋好唔同㗎，咁如果我哋有時真係唔明白嘅，咁我哋可以講慢啲，或者我哋可以用紙筆嚟溝通，咁咧溝通上咧都冇障礙嘅。最緊要咧係要有耐性咯，同埋咧互相遷就，同埋互相學習，咁我哋就可以達到咧冇障礙咁樣交流啦。我記得咧有一次咧無聲工作坊啦，入面有一位參加者就問 Tracy： 如果你可以聽翻聲音，你第一句想聽到啲乜嘢啊？當其時咧 Tracy 就答：係爸爸媽媽嘅聲音啊！我聽到之後即刻眼濕濕。完咗工作坊之後咧出嚟，我即刻攬住咗佢，我哋大家都忍唔住喊咗出嚟，因為咧 Tracy 咧好細個咧就因為發燒啦，所以導致聽唔到嘢。咁而咧，佢又覺得爸爸咧成日個樣睇落好惡咁樣，唔夠膽同爸爸溝通啊！喺佢哋嘅世界咧係冇語氣呢一樣嘢嘅，就好似 Tracy 嘅爸爸咁樣。雖然呢個樣咧睇落好惡，但可能咧語氣咧係好關心嘅。咁但係呢啲佢哋感受唔到，所以就好容易出現咗隔膜啦。我覺得咧聾人咧好容易俾人哋忽略。我接觸過咧好多聾人啦，咁佢哋都講翻啦，老一輩咧其實就唔俾佢哋用手語嘅，識讀唇啦就已經可以同人哋溝通咯。咁但係如果佢哋細個冇受過語言訓練，佢點樣同人哋溝通呢？其實咧用肢體語言咧冇想象中咧咁容易嘅。我哋咧唔好覺得咧用手語好奇怪，我哋唔應該限制咗佢哋同人哋溝通嘅方法。要做到共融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一般人嘅誤解同埋傳統思維唔係一下子就可以改變嘅。我設計活動嘅時候咧，會從簡單日常入手，最起碼俾佢哋了解咗多元人才面對嘅難處，希望佢哋多一份同理心。例如體驗過無聲溝通係咁困難嘅時候，大家仲會唔會咁抗拒用手語呢？明白多元人才面對嘅難處之後，我哋更容易喺佢哋嘅角度諗多一層，自然就同共融又走近多一步啦。